選秀節目《魔音女團》賽程去到一半有多，喺16位練習生當中，先前被叮走嘅8位，經過12小時極速改造之後再戰舞台，接受重考挑戰之後，成績突飛猛進嘅4位莊子璇、蔡華英、廖慧儀同喬美莎，最終成功喺 board 上面攞翻自己個名牌歸隊。面對戰友止步嘅場面，一班女仔都好激動啊！入咗啦，做咩唔制啊？唔要你哋走啊！唔要你哋走！傻豬，冇咗你哋唔得。我哋俾人摟咗，咁呢個似俾人摟咗，我哋兩個好似正常啲。我唔中意分別嘅嗰個感覺，咁特別係相處咗咁多日之後，咁就見到佢哋走就覺得，我嗰個眼淚就忍唔住。係，因為我知道佢哋有幾辛苦去努力去練習啦，咁我都覺得睇佢哋走嗰陣時都有啲傷心啦，同埋特別Victoria， 因為我同佢都係好近嘅。有冇啲説話想同翻佢講啊？其實 I will work hard for you，即係俾翻啲 magic。重考挑戰進行期間，睇見8位女仔竭力應付舞台，令台下觀戰嘅練習生心情都去到頂點啊！好緊張咯，僥倖嘅心態。你就真係因為我覺得如果我真係要復活，我肯定輸咯，我肯定走㗎。真心真係啊，真係。如果我覺得 A、B 組咧要揀即係8個入邊要揀4個人 foul 咧，我覺得第一個一定 foul 我咯。我 Henry 都話搭順風車嗰啲人咧，麻煩嚟緊咧，好好努力。我覺得佢講緊就係我咯，順風車嚟緊我哋。當聽到隊友李允嫣被摟出局嘅時候，蔡華英即時忍唔住爆喊，仲喊得犀利過出局嗰幾位添啊！因為我哋本身講咗話想一齊去到最後嘅，我覺得我會好唔捨得啲訓練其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嘅。咁所以我係好期待呢個月嘅訓練本身。咁而家就即係自己訓練咯。大家其實8位都做得好好啦，咁最後尾名額得4個，咁我覺得就其實係證明自己要繼續努力啦，即係都係未夠好啦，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動力嚟嘅。